咁所以呢個 plan 咧，其實我可以話係幾極權嘅，真係，即係兜咁大個圈就係個目的就係要焗你去打針。Hello， 大家好，我係 Kenny。咁相信今條片呢個 topic 啦，大家都等到頸都長啦。咁我自己亦都等咗好耐，究竟幾時會有呢個答案出嚟呢？困咗差唔多成2年啦。究竟我哋西澳到底幾時開 borders 呢？咁喺我剪緊上條片嗰陣時啦，咁就西澳政府就終於真係實際落咗啲開關嘅時間表出嚟啦。咁所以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呢個 topic， 同埋開放咗之後，我哋入嚟西澳嗰陣時有啲乜嘢條件咁樣啦。咁首先我哋柏斯呢度而家係咩情況呢？咁首先講下疫苗呢方面先嚟，好嘛？咁暫時咧，我哋就有超過80% 人口係有打疫苗嘅。咁 double vaccinated 就大概 under 70% 左右。咁其實個進度咧算係慢嘅，我覺得。咁其實主要有2大原因啦。第一就係之前東邊爆到9彩啦，咁所以 federal government 就將好早期嗰啲疫苗咧就全部推晒去東邊。咁嗰陣時我哋即係西澳呢度啦，攞到嘅 quota 咧就係比較少嘅。二嚟啦，我哋 Perth 呢度感染嘅數字基本上係0嘅。咁即係由早期 lockdown 咗個半月之後，跟住就開始落閘，又唔俾人入嚟嗰一陣咧，跟住之後就好快就恢復正常啦。咁到我哋而家呢個 moment 啦，我哋出街都係唔使戴口罩，咁可以去邊度都得，即係冇 restriction 咁樣嘅。咁所以就可能好多人就覺得即係 Perth 都冇乜事啦，咁就即係唔會去打咁樣啦。咁我上條片亦都講過啦，咁我哋州長之前就列咗好多唔同嘅行業，咁就強制性逼你要打呢個疫苗嘅。咁所以打疫苗呢個數字咧係會慢慢上嘅。咁我自己都要被逼打，因為我自己公司係俾西澳政府列入為呢個 critical industry。咁所以公司咧就出晒 internal memo 啦，就話全人類都要打，無一幸免。你唔打咧就入唔到公司門口咁樣嘅。咁所以一向都唔諗住打嘅我咧，無奈地啦都要被逼 book 咗下個禮拜去打我自己嘅第一針啦。咁至於澳洲本土啦，咁睇呢個圖咧就相信好容易明白啦。咁我哋西澳到而家呢個 moment 啦，都係封咗 Melbourne 同 Sydney 嗰邊嘅。嗰邊啲人係完全入唔到嚟嘅。咁 Canberra 就好似唔知得定唔得啦，因為佢啱啱喺正中間 Level 3咁樣，我都唔係太記得啦，當佢唔得先啦。咁但係其他州份啊，譬如南澳啊、Queensland 啊、Tasmania 啊、北澳啊咁樣嗰啲咧，係可以自出自入嘅，就唔使話 quarantine 咁樣嘅。咁之前 Federal Government 個 plan 啦，咁由當初開始就話我哋要清零啦，到而家就話我哋要與病毒呢個共存啦 ，is impossible to clear the COVID 咁樣嘅。咁所以佢哋當初定咗個目標咧，就係話只要你到 80% 人口 double vaccinated 嘅話咧，就開啦，就俾人入嚟啦。你咁樣 lock down 咁樣封落去都唔係辦法嘅，因為同時間好多大學啦都喺度叫晒救命啦，就喺度要嗌起啲米飯班煮翻嚟啦。因為呢個澳洲呢個邊境係落咗閘之後咧，其實好多留學生係入唔到嚟嘅。咁所以而家 Sydney、Melbourne 嗰邊咧，就算係半開放啦，咁即係啲 citizen 啊、PR 啊，咁其實係可以自出自入嘅。出咗去翻嚟嗰陣時都係唔需要再 quarantine 咁樣嘅。咁南澳 Adelaide 嗰邊就好似話係11月底開 ，Queensland 都好似就開啦。咁當你以為一切看似好順利啦，咁即係各個省都準備開啦。咁我哋麥高仁先生就出嚟宣佈佢呢個 Safe Transition Plan 咁樣啦。佢話你80% 人口就開唔得，我哋要90% 人口 double vaccinated 我哋先開啦。咁當佢一宣佈呢個數字出嚟啦，我哋嘅總理ScoMo 咧就係咁插到佢話，即你都唔跟大隊嘅就啦咁樣嘅。咁同時間啦，亦都有人贊成佢咁樣嘅。咁 but anyways， 我哋呢度就先撇除任何政治立場啦，唔理你係黃定藍好啦。咁睇下佢呢個 plan 對後世有咩影響先啦。咁首先我哋 interstate travel 先啦。咁 double dose vaccinated arrivals only， 即係你唔打針就唔俾入，你打1針都唔得，要你打夠2針先得。
咁 negative test prior to departure 同埋 test on arrival， 咁我相信呢兩樣嘢咧就好多地方而家咧都做緊㗎啦。咁就其實就冇咩特別啦。咁 international travel 啦，基本上就差唔多。打齊2針就唔使隔離，你冇打針嘅就先逼你去酒店隔離14日，仲要係自費嗰隻。咁即係簡單啲嚟講，你想出西澳就要打針，你唔打針嘅話咧，分分鐘你入唔翻嚟。咁同埋一啲比較社區性嘅嘢啦，就係可能坐交通工具要戴口罩啊，繼續用佢個 SafeWA App 呢個 App 去打卡啦，同埋一啲大型嘅 event 啊，例如睇波啊、賭場啊。甚至去蒲去 night club 咧，都要你打一針先俾你入咁樣嘅。咁所以呢個 plan 咧，其實我可以話係幾極權嘅，真係。即係兜咁大個圈，就係個目的就係要焗你去打針。咁但係冇辦法，人類呢樣生物就係要向惡勢力低頭嘅。咁啊，政府咁大個勢力，你可以做啲乜嘢啊？咁啊，你冇得反抗，咁咪乖乖地焗住嚟打針咯。咁到目前為止啦，即係呢個 plan 都係好廣泛喎。咁即係佢又冇列一個實質日子出嚟，因為我哋麥高雲先生啦，即係佢話要到80% double vaccinated 嗰陣時咧，先會話真係俾個日子出嚟嘅。咁就大概預計就出年1月底至2月呢段時間啦。咁講咁耐，你可能覺得啦，即係呢個 plan 都冇 specific 講邊個國家喎，淨係講 international arrivals 咁樣嘅。咁因為同邊個國家做 travel bubble 咧，就唔輪到 state government 話事嘅，就係 federal government 話事嘅。暫時啦，我哋 federal government 咧，只係同新加坡有 travel bubble。係真係 firm 實晒嘅，係好似係11月底咁上下嘅。咁近呢幾日咧又講過就話，好似想喺今年年底之前咧，就想再同日本或者韓國再做呢個 travel bubble 咁樣嘅。咁至於其他國家啦，咁我覺得今年做到 travel bubble 嘅機會咧就應該唔太大啦。咁所以各位身處喺香港嘅觀眾，即係又想過嚟嘅朋友咧，真係答唔到你啦。我都唔知你幾時可以過嚟。咁但係有一樣嘢咧，我唔知行唔行得通嘅咧，就係話經新加坡 transit 過嚟。咁即係如果大家去到新加坡，你唔使 quarantine 嘅話，咁照道理你就應該可以由新加坡搭飛機過嚟澳洲嘅。咁再唔係嘅，你咪新加坡打個白鴿轉咁樣玩幾日先咯，跟住再搭飛機過嚟澳洲咁樣啦。所以大家不妨去打聽下啦，即係究竟呢個方法 work 唔 work 咁樣啦。即係呢個係未經證實㗎，只係我突發奇想諗下即係可唔可以經新加坡轉機過嚟咧？即係 instead of 香港 direct flight 咁樣過嚟。咁同埋 travel bubble 呢樣嘢，佢個更新頻率都係幾快嘅，咁就真係冇可能佢每次一 update 咧，我就同你拍片去講呢樣嘢啦。咁加上 YouTube 近排就賜我呢個 community tab 嘅功能啦，咁所以澳洲政府有啲咩消息咧，我就會擺喺我嘅 community tab 嗰度，就會開個 post，咁就同大家即係 update 最新嘅情況啦。咁就 make sure 我啲料係最新最堅，咁打一段文字點都一定快過我去剪一條片嘅。咁暫時 Perth 同埋澳洲 in general 嘅開關情況就係咁樣啦。咁即係講咁耐都係要逼你去打針嘅啫。即係所以打算過嚟嘅朋友，你願唔願意打都好，你都要向現實低頭㗎啦。所以你都係乖乖地 book 定去打針啦。即係我嚟緊都要打，唔打真係連公司門口都入唔到嘅。咁好啦，咁今次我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 開埋個鐘仔。咁我有咩最新消息就會喺 community tab 嗰度同大家 update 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係咁，bye。